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。今日我哋嚟呢個紅倉長沙灣呢個屋苑啦。咁你今日睇翻一套20零萬嘅一個單間仔啦，佢希望翻一線海景，同時咧業主係香港業主嘅，入邊係配齊晒啲所有嘅家私家電俾我哋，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好啦，今次我哋鏡頭過嚟睇翻呢個單位，入門咧就有一個發展商交付嘅一個門啦，裝甲門非常之厚實，換咗一個全新嘅密碼鎖啦，我哋唔需要再自己抌錢去換翻佢啦。入門呢邊咧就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嗱，雖然話咧我哋呢個單間仔啊，呢個開放式廚房咧可能間中就係煲下湯啊，煮下嘢食嘅，好少喺屋企煮飯嘅。隔籬咧就擺到個雪櫃，呢個雪櫃咧就唔算特別之大啦，其實佢係啱啱好擺喺呢個開放式廚房隔籬。其實我哋呢個空間位置咧，呢邊呢個位咧仲可以擺得到一個大啲嘅雙開門嘅雪櫃，因為佢而家擺到部單車就喺呢度，所以話咧後期睇翻自己需求咯。你話我想擺喺呢邊都得，或想直情擺喺原來嘅位置，擺喺呢邊都得嘅。咁過到嚟咧就我哋呢個洗手間嘅區域啦。咁洗手間咧係有個好大嘅亮點咧，就係呢個洗手台呢一塊嘅，比較大比較闊落啲嘅，同時咧有個鏡面，但係咧有啲唔好嘅地方就係呢個係暗廁嚟嘅。嗱，中間呢個凹位咧就係我哋一個坐廁位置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企缸位啦。企缸位就喺呢個門嘅後面嘅，成個呢個空間嚟講咧，兩個人企入嚟咧係完全夠晒位嘅啊，一個企缸位。然之後上面咧係瓷磚上牆啦，天花咧係呢啲有咗呢啲白色嘅乳膠漆嘅，就冇咗呢個鋁箔板設計。出到嚟睇翻我哋呢個單間仔入邊嘅內容，嗱，中間呢個位置佢就擺咗一部呢個比較長啲嘅兩人3人位嘅梳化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梳化床嚟嘅。嗱，平常時咧你坐低喺呢度，嗱，拉出嚟，佢專登可以係有，如果多嘅朋友過嚟咧，可以喺呢度瞓休息一下都得嘅。好啦，咁你收翻起身佢，成個呢個梳化咧，放都還係比較深淨啲嘅啦。咁我哋睇翻呢邊嘅另外一面咧，牆面上咧佢擺咗一部電視嘅，企喺牆上面。咁下面咧有啲自己嘅中意聽翻嗰啲音樂啊，嗰啲有啲碟片喺呢度嘅。原業主因為係香港業主，所以呢啲裝飾嘅一個配置咧，就同我哋好多港人朋友講風比較複合啲噶啦。過到嚟咧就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啦，佢係專登擺呢個床頭位咧，咁樣擺下嚟，去望翻成個海景面。嗱，就啱啱瞓醒，一睜開個眼咧，就去望翻出邊個海景面，非常之靚仔。咁隔籬呢邊咧，仲擺咗一個，睇下非常之大嘅一個實木嘅一個衣櫃啦。呢個成個衣櫃咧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，keep 得非常之好。上面係擺咗部冷氣，就喺呢個衣櫃嘅上面。成個呢個單位入邊嘅內容，包埋天花、牆面啊，都係 keep 得非常之好嘅，係發展商一手樓交付標準嗰陣時，全部都白雪雪滑溜溜。同時咧，我哋睇翻呢個地板嘅瓷磚啊，呢個係成一個嘅瓷磚面，顏色都比較好睇啲嘅啊。咁我哋出到嚟咧，最重要嘅係呢個景觀面啦。嗱，一線圖牌海景，嗱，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沙灘入口啦，就喺前面，離我哋呢個院非常之近啊，就喺呢個位置。我哋行過去咧，大約2-3分鐘就去到沙灘游水啦。所以咧，平常時如果到咗假期咧，呢個沙灘上面就非常之多嘅一個過嚟海邊玩嘅，包埋我哋有啲業主過嚟呢邊啊，就去呢個沙灘游水啊、玩水啊，或者係出海坐船嘅。咁樓下咧有我哋嘅花園嘅嗱。呢個長沙灣係做咗呢個空中花園嘅設計，成個園林咧做得比較闊落比較大，因為成個呢個長沙灣呢邊咧，佢留咗咧得分咧比較少，就得翻3座樓，中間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塊嘅花園。咁你繼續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啦，咁業主露台上面咧就擺咗部洗衣機啦，同埋2張凳、1張台嘅，因為平時佢中意坐喺呢度，嗱，又可以休息下睇下個花園。轉個頭咧，又可以望翻個海景面，非常之舒服。雖然話露台唔係幾大啦，但係都夠用晒嘅吓。好啦，成個單位咧48個方，而家業主售價咧226000蚊，就去攞低呢個單位啦。業主仲係我哋香港朋友，所以話咧可以支持我哋嘅港紙交易同埋一個銀行嗰邊過數都 OK 嘅。睇下有冇粉絲朋友中意呢個單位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個單位，就不妨實地過嚟現場睇翻呢個屋苑啦。除咗話呢個單位你可以買翻嚟自己住之外咧，都可以交俾酒店嗰邊去託管嘅，因為呢邊有好多間嗰啲酒店託管公司，佢到咗假期之後咧，就會把呢啲單位租俾嗰啲過嚟呢邊遊玩嘅一啲遊客住一晚咧，大約都係一個200幾蚊嘅左右，因為旺季嗰陣時咧價錢就比較高啲，有時咧可以做到300蚊一晚嘅。好啦，咁你呢隻視頻就大致介紹完啦，我哋粉絲朋友如果中意嘅話就嗱嗱聲聯絡阿聲啦，咁我哋下隻視頻再見，拜拜。